個小區咧一直都係眾受港澳人嘅中意嘅。咁呢一間新房嘅話咧係啱啱放盤出嚟嘅。以前嘅話咧，我哋想要睇一間全新嘅天墟嘅話，好難有新房嘅。但係咧，依家嘅話一間接住一間都係裝修好賣俾你嘅。事不宜遲，我哋去睇下呢一間173方嘅全新嘅新房達到咩嘅高度呢？會唔會係你中意嘅款式呢？ Let's go！ 天墟E1棟嘅1303房，呢一間170方嘅三房兩廳兩衛，可以睇到佢呢間咧係全新嘅三房，而且嚟講咧，佢係目前所有天墟在賣嘅新樓盤當中裝得最靚嘅一間啦。咁樣陽台做咗封窗嘅設計，前面呢條登賢路咧差唔多馬上就迎來通車啦，所以嘅話我哋翻出山鄉越嚟越方便啦。咁封窗咗之後咧，睇翻佢呢度，連埋呢度咧都整咗呢個掃地機器人嘅，亦咁樣呢度咧就可以擺放好多所需要嘅雜物啦。咁佢個電視背景咧，可以講係整得目前嚟講最新款嘅，亦都係睇起身咧比較靚嘅。咁樣整間屋咧，全部咧都係裝咗呢個木色版嘅原木風嘅背景嚟嘅。咁呢一間屋咧裝得起嚟咧，簡單得嚟又舒服，而且咧睇得出咧，同時亦都花咗成本嘅。咁睇翻呢邊個，呢邊咧個業主咧連埋呢個紅酒櫃都裝好咗啦，飲水機亦都裝好咗啦，所以咧亦都係裝得比較細心嘅。廚房呢度嘅話咧，裝好咗呢個3件套之餘咧，連埋呢個冰箱亦都係擺設好啦。所以嘅話咧，呢個開放式嘅廚房咧，日嚟個簡確上邊嚟講咧，業主係裝得比較貼身嘅，整咗好多細節咧，我覺得都係可以點讚嘅。咁全部咧呢個陽台出邊咧，亦都係吊咗頂嘅，而且嚟講咧呢邊望出去嘅園內景觀咧，亦都係比較靚嘅。兩邊咧呢度咧都整咗一個雜物間個空間嚟嘅，所以嘅話咧，7米個陽台之餘咧，呢個雜物間個空間整起嚟咧都係比較舒服嘅，而且嚟講咧佢整間屋全部咧佢係唯一一間咧，全部都整咗呢一個木色板作為牆面嘅保護體嘅。咁睇翻佢嘅呢個大房，每一間房咧佢都係鋪咗呢個木地板嘅。呢邊出嚟咧就係陽台嘅位置，整咗個封窗之後咧，佢呢度咧你就可以喺度休閒睇書啦。而且咧房間嚟講咧係夠大嘅。睇翻佢個洗手間，洗手間嘅話咧每個馬桶咧都係智能嘅。咁啊再過嚟呢度嘅話咧，睇翻佢呢個北向嘅主人房，北向嘅主人房咧空調嗰啲全部都裝好啦。咁啊另外呢兩間房咧，連埋衣櫃床都可以整好啦。你真正係做到咧拎2件衣服就可以入住啦。咁佢整間屋咧係清清濁濁，比較舒服嘅，而且嚟講咧，好似佢呢兩邊嘅走廊咧，全部都鋪咗個木色面嘅牆體咧，就好似翻嚟好似住酒店咁，亦都唔使擔心兩邊走廊咧，佢呢個會容易比較邋遢嘅。咁佢呢方面咧，亦都係諗得比較周到嘅。主人房嘅話咧，佢呢個空間度咧，亦都係比較舒服，而且嚟講咧，裝咗呢一個衣櫃咧。主人房裝個咁樣嘅衣櫃，可能就已經係夠用噶啦。而家係度假住嘅情況下，呢邊望出去咧就係望住登賢路個景觀嘅。呢間房咧就係電梯嘅13樓嘅。咁如果話你都喺度睇緊天墟嘅房間，你亦都係想睇一間裝修比較靚嘅，咁同埋嚟講咧，佢呢個價錢嘅話，你覺得係幾錢？適合咧評論區同我講。